俾孩子去跟從耶穌，聽起嚟真係好美好。但係講真啦，呢個過程咧，其實都係可以令到我哋好大壓力，好難知我哋應該點樣做。我哋可能會問，我哋其實應該喺邊度開始呢？如果我哋喺屬靈上面都好軟弱，我哋仲可唔可以帶領我哋嘅孩子呢？其實乜嘢係叫做帶孩子認識耶穌？實際上其實係點樣嘅呢？呢個正正係我哋全家點解要寫低呢一本指南嘅原因，引導孩子歸向基督嘅實用指南。呢一本係希望可以幫助父母實踐信仰嘅指南，帶領我哋一齊去探索點解係啲乜嘢，同埋點樣去做，同埋透過14篇以基督為中心嘅家庭靈修，開始每一日同孩子一齊經歷神。我哋嘅第一部分會去睇下點解，為什麼呢個部分我哋會深入探討點解呢一件事係咁重要嘅呢？我哋會透過一啲研究嘅數據，同埋12歲耶穌佢嘅教導，讓我哋認識到帶領孩子認識基督並唔係父母嘅責任咁簡單，而係佢哋靈魂最深處嘅需要，亦都係神對我哋神聖嘅呼召。去到第二步，我哋去睇有啲乜嘢係會阻攔到我哋嘅呢？呢一個部分會幫助我哋面對點解聖經睇起嚟係咁悶嘅呢？又或者可能問題係出於喺我哋嘅父母嘅身上，同時可能我哋一直用咗一個錯誤嘅眼光去睇聖經。到第三部分，我哋會睇下點樣做。呢一個部分係成本書嘅核心內容，裏面會有11章去講述我哋屬靈塑造嘅呢一個旅程，幫助我哋可以以基督為中心嘅方式去帶領我哋嘅家庭。我哋會學習點樣用一個全新嘅眼光去睇聖經，並唔係從律法出發，而係先去睇上帝同埋耶穌嘅作為。之後我哋會揭開呢啲日常中我哋好容易忽略嘅屬靈問題，包括咗撒旦好勢利嘅攻擊。我哋嘅屬靈生命可能就好似一個溫水煮蛙嘅狀態，一點一滴咁樣去失去咗敏銳嘅心。我哋嘅內心可能有4個我哋成日都有嘅內心偶像，喺度悄悄地將我哋同埋我哋孩子拉離開神。呢4個偶像包括安逸嘅偶像、權力嘅偶像、認同嘅偶像同埋安全感嘅偶像。當我哋識破咗呢啲屬靈嘅伎倆之後，我哋嘅轉化就會開始。我哋會去用會幕嘅眼光去睇我哋嘅內心究竟發生緊啲乜嘢嘅事，我哋嘅屬靈狀態係發生緊乜嘢事。我哋會重新去認識究竟穿上神軍裝嘅真正意義係啲乜嘢，係靠耶穌而唔係靠我哋。我哋都會學識分別乜嘢係真正屬靈成長。我哋同時會去問，我哋其實係咪真係喺耶穌裏面成長咗呢？我哋要點樣先至知道？第4部分，我哋有14日嘅靈修準備咗俾大家。喺呢一個部分裏面，我哋會有一個好簡單又真誠，亦都係以基督為中心嘅靈修。呢一篇嘅靈修都包括咗一段好短嘅經文，我哋會有一個8個反思嘅問題，同埋一段我哋家庭真實生命嘅故事。呢啲嘅見證咗神喺我哋屋企裏面做咗啲乜嘢，佢點樣去轉化咗我哋嘅心態，恢復咗我哋嘅關係，顯出佢嘅恩典同埋能力，讓到我哋去經歷佢每日嘅愛，從懼怕到信靠，從怒氣到憐憫，從屬靈嘅低潮去到突破。呢啲靈修都成為我哋屋企信仰旅程嘅里程碑。而家我亦都好希望將呢啲嘅經歷成為你哋家庭屬靈成長旅程嘅一部分。我哋唔係完美嘅父母，我哋只係一家人，希望學習每一天一步一步咁去跟從耶穌。如果你都好渴望帶你嘅孩子走呢一條路，我哋好誠懇咁邀請你，與我哋一齊同行。希望呢一本指南成為你屋企嘅恩典嘅工具，幫助你喺每日嘅對話、挑戰同埋信仰裏面經歷基督佢真實嘅同在。